今日咧就係2025年嘅5月28號啦，咁快又到尾，即係而家啲時間咧就過得特別快，好似每一日咧好快就完咗咁樣。咁但係每一日做咗啲咩咧，我又唔太記得喎。咁所以咧，我諗我日後咧會就係認真地記錄下自己每一日嘅時間究竟用咗去邊度。即係除咗食飯瞓覺之外啦，翻工啦，咁我覺得翻工係用咗最多嘅時間嘅，因為平時都冇乜自己嘅時間，即係呢樣都係冇沖涼啦。咁我都差唔多成12點先沖完涼，咁啊吹得頭瞓覺嘅話都已經係1點到2點啦。即係其實我都知道唔應該咁眼瞓。但係唔知點解，每一日啲時間咧都冇晒，咁所以我決定今晚快啲鋪完條片上去之後就早啲瞓啦。大家都早啲休息。